再次見到呢種絕版早茶，廣州可能唔超過3間店做呢種名檔早茶。廣州人嘅減速帶啊，每次見到呢種畫面咧，都想幫佢申請非遺啊！張天賦，你話呢種早茶夠唔夠老派？呢個就係只屬於番禺嘅燒賣啊！哇，呢個叉燒包好靚啊！呢個發面，永遠可以相信番禺嘅腸粉啊！睇下呢個沙翁成塊面咁大啊！全部都好食。果然話廣州個早茶專治早起啊！今期嘅景幾靚，我哋今期咧有少少超光，距離呢個大學城咧係偏少少，但係呢間店咧我係實在太想影啦，因為佢係名檔式嘅早茶，係好少有嘅已經。我哋埋位，再次見到呢種絕版早茶，呢個物價真係感人啊！最平都係5蚊，最貴都係22蚊，早茶嘅至高標準啊！哇，廣州人嘅減速帶啊！有咩推薦姐姐？有咩當地特色口味？係咪菊花燒賣呢個？係菊花燒賣蝦餃，嗰個係咩嚟㗎？姐姐係豬肉丸呢個金錢草。嗰個係咩豬肉丸話？蟲草花豬肉丸，要多個金錢肚蝦燒包，幾大經典啊！蝦蓉有冇啊？你哋有3種。哇，呢個好靚啊！呢個發得天鵝酥有冇啊？蘿蔔酥有呢個。哦，蘿蔔酥啊，又係經典老派啊！呢個蘿蔔酥，呢個新造番薯餅。哦，新造大番薯，咁啊番薯餅嚟新造唔食呢個番薯餅，等於冇嚟過新造。係咁啦。咩腸粉好食？我呢度嘅腸粉全部都好食。全部都好食，瘦肉腸咁就。魚生啊，早茶係食魚生啊，下次一定。哇，老派早茶啊，太有食慾啦！又係拳頭咁大 size 嘅沙翁啊，太有食慾啦！呢個金錢肚腸粉佬肯定先食腸粉啦，真係永遠可以相信番禺嘅呢個腸粉啊。不過佢豉油咧就少一啲，好似狂飆食腸粉咁啊！你睇下，大有食慾啊！呢度腸粉嘅花生油係我食過番禺腸粉裏面花生油最香最濃味嘅。哇，佢個豉油咧就係甜一下，跟住一鹹到底，係有切換感嘅喎呢個。但係嗰啲腸粉咧應該係加燉麵加得多嗰啲，所以佢食起身咧係好有咬口嗰種感覺啊！哇，但係呢度個花生油真係好勁啊！同埋你睇下嗰啲肉片太有好感啦吧！嚟呢度啊，真係必點呢個腸粉啊！食一啖呢個腸粉真係成個人醒晒啊！試下佢哋個餡磅先，呢個蝦餃太有食慾啦！你睇咁樣咬開，肉眼可見到有3隻大蝦仁。佢個皮咧就唔係類似金魚尾嗰種，即係稍微會厚咗少少，但係佢裡面嗰啲蝦真係好多好 Q 彈啊！同埋個蝦餃咧係冇落筍啊，反而係落咗芹菜，有少少好清新嗰啲方向嗰啲感覺。但係佢呢個咧，我覺得肥豬肉會少咗少少，如果多翻啲咧，佢個汁水就會更加充盈。只屬於番禺嘅燒賣啊，菊花燒賣。彷彿就係一粒細粒嘅乾蒸，跟住佢有少少嗰個魚肉嘅比例，但係佢呢個肥豬好夠，好甘香啊！但係佢就冇傳統嗰種菊花燒賣個甜度咁高，佢就類似嗰種燒賣爆汁嗰種燒賣嗰種口感，佢唔驚豔，但係都幾好食，因為佢係切肉，佢質真材實料食得到嘅。呢個金錢肚太有食慾啦！你睇下佢啲肚壁。就係新鮮金錢肚嘅嗰種爽脆嘅感覺，嗦聲嘅。呢種就包唔係預製嘅，而且佢嗰個醬汁咧刮得好厚，所以相對嚟講會偏入味少少。佢就係大鹹大甜之後帶少少辣味，哇！呢個好刺激啊！而且佢唔會話因為放喺嗰個明檔蒸得太耐。呢個熟籠部，哇！呢個蟲草豬肉丸啊，俾大家對近啲睇下個 size。呢個中午食飯都夠做餸啦，呢3粒。佢就係嗰啲好家庭式嘅蟲草蒸肉餅嗰種感覺，即係好和味，即係鹹甜味都好啱，好想送飯啊！屌，我好中意佢哋呢度個叉燒包咧，佢唔似嗰啲燒烤組嗰啲形狀啊，就係嗰啲面咧自然發面嗰種感覺啊！佢好鬆口啊！佢就係傳統嗰種叉燒包嗰種味，就係大鹹大甜嗰種感覺啊！但係佢啲肉咧切到就好似唔係指甲肉咁，類似係肉絲嗰啲一絲絲嗰啲感覺，都好食。但係經典蘿蔔酥啊，太有回憶啦呢個！哇！啲蘿蔔識拉絲嘅，好酥啊！而且睇佢啲蘿蔔啲形狀咧都係不規則嘅，應該係手剁唔係機剁嘅。個胡椒味好香啊，喺個嘴度散開嘅。佢呢啲應該就唔係攞破壁機嚟磨嘅，所以個香味咧 keep 得仲係比較足嘅。新造係咩特色啊？就係大番薯啊！嚟呢度唔食番薯餅，等於冇嚟過新造。標準嘅1點紅番薯啊！呢隻番薯咧就係甜度特別足，但係番薯味咧就唔係特別足。同埋我覺得呢個咧佢個糯米粉相對會多咗少少，會好黐牙，而且佢落油咧都落多咗。我覺得呢個麻麻地。睇下呢個沙翁成塊面咁大啊！佢哋個沙翁先11蚊2個，即係圍到5個半1個啊！呢樣嘢咧都叫冰花蛋球啊！
食得出係冇落伊士嗰種口感，佢唔會話發得好蓬鬆嗰種，佢就偏自然嗰啲口感。佢裏面嘅蛋香味都好足啊，啲甜度唔會太流，係我中意嘅沙翁類型。邊食呢個沙翁，一邊整翻呢杯茶，慢慢嘆佢，慢慢浸佢。